嗱，你聽得明啦？你有你嘅需要係咪？頭先你 list 嗰啲就係你想要嘅東西啦。咁好啦，譬如我當阿 Penny， 好，我知道我有好多嘅需要係源自我細個時候爸爸媽媽俾我嘅，咁我呢個就係我第日擇偶嘅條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啦，好不容易，終於揾到個男朋友，開始拍拖咯喎。OK， 咁你就睇下究竟你上面寫嗰10樣要的東西，佢俾唔俾到你啦？如果佢 yes 俾晒你，咁你就會冧爆，哇！終於等到啦，係佢啦嚇，咁你就好 high 咁嘅成樣啦嚇。咁通常咧喺你拍拖嘅頭個零月咧，佢係會滿足你所有需要嘅。即係譬如你可能喺嗰度，哎呀好頭痛啊，咁你希望有人明，佢即刻就會即刻攞件衫嬲住你咁樣，咁你就覺得呢個就係我所要噶啦嚇。又或者可能係希望佢好體貼你，送你翻屋企，咁佢通常都會喺追你嘅時候咧，嗰啲馬仔係近乎所有你嘅需要咧，佢都會滿足㗎，係咪？即係心諗，頂，我想講粗口添，頂，你追我都唔滿足，咁我第日同你拍拖咪吔招係咪先？即係頭幾個月都俾我食下嗒下糖啊咁樣嚇，咁所以通常嗰啲馬仔咧都會放貨俾你㗎，得唔得？嗱，女咧。嗱，我就要問下啲仔，即係如果嗱你有你嘅需要啦，咁條女放唔放貨咧就唔知喎。但係因為咧女同男有一個基本嘅落差咧，就係男咧希望自己做英雄同埋做超人嘅啫，所以條女越柔弱咧越好。冇住，等我同你開門，哇冇 man 啊，好 man 嚇，等我同你拉陣，係好大力啊，好大力，等我同你抬水，咁所以咧你任何能夠俾到條仔覺得自己好撚勁咧就得㗎啦。咁女咧？咁你要點樣令到條仔放貨咧？就係，好頭痛啊！咁就話好勁好勁，得到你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最膚淺嘅咧，就係女只要感覺被愛、被關懷，而又有位俾條仔做到英雄咧，咁就 perfect 㗎啦。咁就 honeymoon 嘅幾個月係開心到不得了㗎啦嚇。咁好啦，但係咧，你作為一條女，你都知道其實。自己真係唔係咁柔弱嘅，即係其實等都可以自己拖嘅咁樣。佢開始懶 man 咁樣地去干涉你嘅嘢啦。例如你都唔動，着衫着咁樣嚇。喺你初期覺得哎呀好 man 啊，好着咁嚇，但係3個月又頂唔動嘅，着乜 Q 嘢咁樣嚇。可能第一次咧，你覺得我都唔渴，但係佢一早已經斟2杯水啦，哇！你就好溫柔咁飲。但係佢第3個月就係我真係唔渴咧咁樣飲咁樣，哇！咁你就頂佢唔住啦。咁通常你嘅 honeymoon 大概3個月到你就出事啦。咁你就開始你想要嘅嘢就係我想要被關愛，但係用我嘅方式，唔係用你嘅方式咯。咁佢唔放貨咧，即係 no， 佢滿足唔到你嗰個需要，咁你就開始同佢拗手瓜噶啦。咁好啦，拗手瓜，如果你計過條數下，我假設你有10個需要，佢有6個都滿足得到。有4個唔滿足唔到，咁你就通常都會選擇繼續留喺段關係入邊，好過冇。即係幾時會離開咧？如果呢邊真係多過呢邊好多咧，咁你分咗手噶啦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，如果假設呢度都仲有啲放到貨嘅，但係唔放貨嘅會較為多，而同時你而家又食緊，你已經40歲啦，你難得先至有拖拍。萬一分咗手又唔知要食白果食幾代嘅咧，咁可能你唔敢住咧，咁你就唯有好，你都有啲貨俾我，雖然大部分都唔兌現，都頂住先啦。咁你就要開始冇噶啦，即係抑壓住，咪過得一日得一日咯咁樣。咁咧你就會進入我哋嘅關係嘅第3個階段，你段關係咧就宣告進入死亡區噶啦。咁死亡區會點咧？你就覺得唉，算啦，我都咁老啦，佢唔俾我，我有得揀咩？揾到第2個咁又點喎？冇辦法㗎啦，唔好再求咁多啦，唉，都老啦，唉，總之求求其其嚇，有餐飯啊，叫做有個家，有人愛咪算咯，唉，佢又唔係真係衰得咁緊要嘅，有啲嘢俾我嘅，但係要佢關心，諗都唔好諗啦，唉，佢都會出糧嘅，都會照顧頭家嘅，但係同我傾偈講啦，算啦，咁你就會進入呢啲位㗎啦。而東方傳統女性大部分咧，佢都會去咗呢啲位㗎啦。尤其是喺我哋嘅上一個年代，講緊我哋爸爸媽媽年代，離婚唔盛行嘅話，而結咗婚，佢哋就會選擇去修補段關係，忍氣吞聲嘅話咧，就極少會離婚。咁大部分我哋嘅爸爸媽媽一定經歷過呢一紮嘢㗎啦。
咁好啦，咁啊大部分喺度噶咯喎。咁咧有一種咧，佢就會尋找補償，例如佢好希望自己被尊重。佢雖然結咗婚，最初想要嘅自由而家唔俾啦，我好想要自由，咁佢就會沉迷工作興趣啦。咁例如佢哋會大量咁打牌啦，不斷咁樣跳老舞啦，或者如果係男人咧，就會唔知點解咁中意釣魚啦。咁佢就會喺呢啲地方咧，就攞翻佢嘅需要啦，得唔得？咁人人唔同㗎。如果你作為一個麻甩佬，想自己攞嗰啲好雄性勁嘅咧，咁可能佢已經冇辦法㗎啦。佢嗰台戲咧，老婆就唔睇㗎啦。即係佢懶，你知馬仔，啲馬佬攞張報紙喺度發表自己對呢個政改嘅理論咧，個老婆就講完食啦，洗碗啊，快啲啊，好似一套戲咁樣。咁但係佢又冇得離婚喎，咁佢就會同佢嗰啲 friend 咧喺公園度發表佢偉論㗎啦，喺維園度揸咪啊，咁講自己嘅政改方案啊，咁係呢啲人㗎啦。當然女士們都同樣有，無論男女，只要你嘅需要，你嘅另一方俾唔到，你又走唔到，你除咗抑壓嘅同時，你就會喺其他嗰度補償。甚至如果各位女士，你真係大量迷戀韓劇嘅話，你一定係有一啲你想要嘅嘢，你現實世界俾唔到，但係你又冇辦法可以走得出，所以你只可以抑壓，有部分就算啦，但係仍然希望有一啲 fantasy 嘅出路可以滿足到你一啲內心嘅夢想，你就會沉溺地日煲夜煲你嘅韓劇。當然唔係淨係韓劇，日打夜打你嘅 Candy Crush， 或者係日整夜整都冇人食嘅甜品咁啊！唔知點解你要做咁大廚，同埋可能係日剪夜剪嗰啲 coupon 咁啦，有好多嘅形式。somehow咩叫做沉迷沉溺？就係你做嗰樣嘢多過所需要嘅。你可以煮，使唔使煮咁多啊？你可以跳，使唔使跳得咁勤啊？你可以睇，使唔使睇咁耐啊？即係 more than enough 就即係奶奶地嘢嘅啦。咁即係你已經有問題㗎啦。我想話俾你知，當你去到呢個位咧，佢已經去到 indulgent 沉溺 addiction 上癮嘅。而大部分嘅城市人咧都有沉溺放縱同埋上癮嘅跡象嘅。因為個世界的而且確係唔會乜嘢貨都會放俾我哋嘅。而作為香港人，你可以辭工咩？你可以離婚咩？我哋仲咁嘅年紀，仲可以咁任性，話抌低一切唔理阿爸媽咩？我夠想振翅高飛咯，乜個世界仲有舞台俾我咩？所以請你明白，我哋作為城市人，我哋全部都經歷過㗎啦。咁啦，我哋翻到愛情喎。如果愛情你知道佢唔會放貨俾你㗎啦，你抑壓完活死人，亦都攞到替代，但係仍然覺得唔得，可能你會有一條筋咧，就係不如揾個第二個咯。揾嗰個 the one 啦，即係你頭先列住條件嗰個啦。咁你仍然攞住嗰張 list 睇下下一個喺邊度啦。咁終於揾到一個，咦 OK 喎，我10樣嘢佢滿足到6樣喎，咁又開始再拍拖㗎啦。咁你又跌翻下一個輪迴就點啊？咪 honeymoon 嘅時候佢咪乜嘢都滿足你咯。咁但係過咗幾月之後點啊？開始佢唔放貨啦，跟住你又墮落呢邊，跟住諗下唔係啦喎，我而家40歲啦喎，上次嗰個拖一拍咗15年。39歲先分手，而家呢個雖然唔放貨啫，但係好過冇貨啊，係咪先啊？即係放住啲啊，豆領都冇，就咁食白果，咁就算啦，咁就可能已經嚟咗呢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想話俾你知咧，99%嘅男女們嘅愛情都只係喺度輪迴，不斷咁輪迴嘅啫。你作為過來人，你絕對聽得明我講咩？甚至你可以睇到你爸爸媽媽喺入邊。我見到我媽已經喺度。我見到我爸喺呢度，我見到我嫂喺度，我見到我個侄女啱啱結婚，而家鬧緊交。我啱啱見到我細妹拍拖，佢喺呢度。我記得翻上一段感情，我喺呢度就分手㗎啦。我記得15年嗰段關係，我喺呢度用3年嘅時間逃避，去咗出 trip， 離開咗香港，我唔想翻呢個屋企。你完全聽得明我講嘢，我都係其中一個。當年。我唔知點樣走出嚟，我覺得人人都係咁噶啦。我冇人話俾我知咩問題，我父母都係咁，
連白韻琴嗰啲節目當年都係咁教㗎，即係我有段時間都成日聽白韻姐姐啦，你呢就應該咁樣，咁我真係覺得咁分手啦，佢都唔愛你咁樣，咁咪分手咯。跟住分完手之後下個節目又有人打佢，咁又拍拖，你白韻琴就係咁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坊間根本就冇人有智慧，嗰啲愛情書又係咁樣，咁所以咧。當我睇完呢幅圖之後咧，我真係當年我係好感慨，唉，早啲出聲，我唔使嚟咁樣輪迴好耐。咁我落呢幅圖，我哋會攞個結論。呢個結論係咩咧？我會斗膽話90%嘅人，佢都係用以需要作為佢愛情嘅出發點嘅。佢其實係以等價交換嘅方式去付出愛。嗱，我俾面你，既然你要我去聽你阿媽講。去到你阿媽屋企唔好多嘴，你嗰啲細佬妹鬼殺咁嘈到我都忍氣吞聲。咁你去到我屋企，你都俾面下我阿媽啦嘛？呢啲故事你聽得多啦。我唔中意你咁，不過因為你都滿足到我某啲需要，咁所以夫妻咪叫做忍讓咯，咪叫做好來好去咯。除咗你婚姻頭嗰幾年叫做 honeymoon 之外，其餘嗰啲日子根本叫過日子嘅啫嘛。你有幾多見到5年嘅婚姻拍拖仲係熱戀嘅愛情啊？根本都冇。所以基本上我想話俾你知咧，90%嘅人最初佢會經歷一段嘅戀愛蜜月期，然之後就會進入嗰個死亡嘅漩渦入邊，佢只係繼續互相交換。嗱，我俾呢啲尊重你，咁你就俾翻呢啲關愛我；我俾面你，咁你就要俾翻面我啦。其實只不過係一個等價交換嘅遊戲。喺呢一個邏輯，我哋會稱呢一種所謂嘅愛係一個有條件嘅愛。甚至有陣時，我會好嚴厲咁樣同我學生或者客人講，我話：請你唔好用愛呢個字，你只可以用等價交換。愛唔係咁樣計嘅。咁但係你會覺得，人人都係咁噶啦，邊個唔係你愛我，咪我愛你咯？有乜可能？咁佢唔愛我，做乜同佢結婚啊？佢都唔錫我，做乜要同佢拍拖啊？係咪先？尤其是女士們，我就係揾個人錫嘅啫嘛。偶爾有陣時喺咖啡店聽到啲女士嘅對話就係、是，梗係揾條仔錫自己啦，條仔唔錫自己拍拖嚟把鬼啊咁樣嚇。揾個男人唔愛我犯賤啊咁樣，即係通常呢啲咩哇，即係不斷有好多啲咁嘅對話講出嚟。當然包括白韻琴啦嚇。咁所以咧，咁喺呢一種嘅愛情情況底下咧，咁你就出唔到頭先個輪迴噶啦，一定出唔到。睇下幾時喺邊度完嘅啫。有啲人可以一世喺入邊㗎，一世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會見到你爸爸媽媽喺入邊㗎，你會見到你啲公公婆婆、你啲爺爺嫲嫲喺入邊。只要你係等價交換嘅呢一個邏輯，你係以需要作為愛情出發點嘅話，我可以保證你冇辦法離開呢一個漩渦，直到你死為止。而呢啲我亦都唔會稱佢為愛情，我會稱為等價交換嘅需要遊戲。